我上一集唔係搞嗰個磨鹹漿嘅，但我整緊嗰個礦車嗰時咧，然之後發覺好似冇咩鐵啊，係啊，我整咗47個啊，但係我覺之後我要用好多嘅，因為佢幾乎所有嘢都要用到好多呢個嘅鐵粒，係，然之後要整係咯，所以我係諗住索性我而家磨鹹漿，不如用磨鹹漿搞個鐵 farm 先，即係多數唔係多數人係用嗰個磨石頭磨成 gravel，即係磨成嗰個碎石啊，然之後再洗佢，然之後再洗鐵粒出嚟啊嘛。我係諗住用另一個 mod 嘅，因為呢個雖話有裝另一個 mod 啦，係咩啊 Molten Vent 係啊，差唔多咁嘅嘢啦。之後嗰個係可以另一種方法去量產鐵咯，但係佢係需要岩漿，咁索性我要磨岩漿，就用呢個啦。但係其實我估啊，個平嗰個 farm，因為平我未諗住點整嘅，但係基本上都要呢啲鐵噶啦，應該唔係好夠用，係啊，我諗住落嚟掘啲先啦。但係我係唔係掘鐵礦嘅，因為我之前嚟嗰啲礦洞啦，係啦，我要掘呢個 crimson。我要呢個 crimson 咧，就係可以喺嗰個呢個咩嚟㗎？一嚿嘢，我唔知咩嚟㗎。將呢個嘢將 crimson 掉入去磨，然之後就可以有鐵咯。係啊，呢個其實同鐵個差唔多，但係呢個係一紮一紮咁樣出嚟咯，係咯。所以基本上而家掘呢一大堆，基本上我夠用一陣㗎啦。合我未係喎，應該整 jetpack 喎。未記得。但係我點解有問題？我歪係負數喎。可以啊，下面彎負數都好多啊。我喺下面掘咗陣礦啦，然之後基本上咩礦都掘咗啲嘅，除咗鑽石之外，咩 andesite 啊、黃金銅啊，甚至啲鐵啊，基本上都夠用一陣噶啦。應該可以等我起嗰個咩啊，起個 iron farm 出嚟噶啦。然之後我突然間發覺我 speed controller 留咗喺地獄嗰度，所以而家就整翻佢出嚟先。OK，呢應該最啱嗰個速度噶啦。係咯，差唔多呢個樣啦。哇，點解掠奪者？有啲痛，有啲痛。唔緊要，我有 crossbow。crossbow 飛。佢轉腰，佢就佢哋飛。我對面 play 咗攞出把槍嘅時候，who's playing now bitch？你拎咗把槍咁咪你啦。請叫我 P 你咋咁喎？建議你唔好行入去個村莊度。OK，咁然之後我要整個分水輪，我整個 crushing wheel，因為啱啱唔係掘咗一堆嗰個紅色個石頭嘅，我唔係話入邊有鐵嘅，但係佢係要加工一下，即係將佢磨碎佢先，然之後磨碎佢就會變成一啲鐵，咁嗰啲先可以用咯。
OK，方向啱晒。OK，呢嚿嘢咧就係呢個模組入邊嘅咩啊？動力合成器。哎呀，我總之就係呢嚿嘢啦。你見到佢 cushion wheel 佢係要成21個格去合成嘅，咁普通工作台唔得，呢個就係類似一啲工作台 plus 版嘅嘢啦。啊，我就係要佢去整 cushion wheel 嘅，但係整 cushion wheel 之前呢，我想先整個風扇，係因為其實呢個風扇好有用咯。啊，佢基本上係一個無限燃料嘅熔爐，你可以當係咁啦。然之後仲有啲額外嘅用途。然之後你就需要俾少少力俾佢，即係你只要俾少少應力俾佢，佢就可以無限燃料啦。啊！然之後加上我呢個 cushion wheel，我咪話磨碎嗰個紅色石頭嘅，但係其實個紅色石頭磨碎完之後，佢要再加工到一下，係啊，好麻煩。不過係咯，佢就要個風扇去吹啲熱嘅，即係吹對住岩漿吹啲岩漿風出去。然之後就可以燒礦物。OK，佢轉得好慢咯。OK，粉碎緊 cushion wheel，不過而家就先上嚟。我之前喺度用呢個石磨去磨啲小麥啦，然之後呢個粉咧係類似麵粉嚟嘅，但係我咧就呢個岩漿先。因為麵粉係可以整麵包啊，但係要加我個麵粉可以加工一下，但係要拎走個岩漿先。然之後計唔到數。係睇有冇地獄岩，然之後換地獄岩，因為地獄岩可以等火一齊喺度啊嘛。然之後火係啦。然之後只要將啲麵粉掉過去，佢就應該燒成嗰個麵包啦。我好驚俾人捲入去。OK，呢個咧就係嗰個 Modern Fan 嚿嘢啊！我契基地附近有呢嚿嘢嘅，呢個實拎錯咗。我要呢個啟動咗嘅 Modern Fan 先有用嘅。佢係用個 TNT 炸佢一下，佢就會變成咁噶啦。然之後只要佢係啊，3格內
你嘅1、2、3格內有岩漿，岩漿呢種岩漿咧唔係流出嚟嗰種啦。只要有岩漿，佢就會變成呢個 cream 晒。我就係諗住咧用嗰、個鑽頭嗰個珠啊，掘佢，然之後甩走，然之後再去磨，就可以整鐵啦。就係咁簡單，個原理就係咁啦。OK，嗰個主題咧大概差唔係搞掂㗎啦。而家但係我發覺我唔記得咗要激活呢個 Modern Fan，係所以而家要過嚟諗下點樣擺個 TNT。係啦，我要擺啲嘢去擋住個 TNT 爆炸，唔好炸埋其他嘢。但係又唔可以用個 TNT，即係又唔可以。哎呀，我都唔知點啊！試下冚啦，係睇下我其實。俾佢炸到又唔緊要嘅，嗰啲銅嚟嘅啫，都唔係到特別值錢。反正一陣如果真係唔夠，咪落去掘咯，應該夠使嘅，應該夠使。OK， 封住咗。好似冇事喎。哦，係咯，佢冇嘢跌落嚟，得，完美，今次真係完美啦，望落去。OK，我而家先試下呢個嘢可唔可以將嗰啲岩漿運過去之後，將開即係啲岩漿可唔可以變成 cream 晒先？因為其實我冇試過，係啊，試我搬嗰個篤嘢過嚟先。而家呢個嘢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去其他地方揾其他 Modern Fan，咁再整其他嘅金屬量產啦。係啦，之後就一堆咁乜嘢都有。應該運到岩漿嘅，係咯，運到呢格，但係其他應該都得，得，係啊，呢個可以嘅。